收睇咧，即係笑談鼠年迎桃花。咁啊，講到桃花咧嚇，個個都想有啦，係。尤其是我哋啲單身呢啲最想有桃花啦。咁啊，咁歡迎大家收睇呢個直播嘅你現場節目啊。咁之外咧，仲有咧，就要介紹下自己先啦，就係咧，我係單身嘅梁思浩，同埋咧非常之多人追嘅袁思文啊，你好啦，桃花咁旺，我都想，都唔夠你。仲有兩位嘅師傅咧，就教大家咧點樣即係催旺桃花，同埋行過好嘅桃花人嘅，包括就有簡順梅師傅。師傅你好，大家好，希望大家財色都有啦嚇。哇，咁好，財色都有，我都想喎。財色兼收好。好啦，跟住咧就係馬君晴老師啦，馬老師。大家好，祝各位姻緣美滿。姻緣美滿好緊要，要有姻緣先可以美滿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教下大家點樣可以行一個好嘅桃花運咧。因為有啲人咧就話咧唔好嘅桃花運咧就會人桃花劫喎，甚至咧就係啲爛桃花要劈嘅桃花咁樣。梗係啦，即係桃花唔係有就得噶嘛，最緊要仲要係好，唔好嘅咧就要識得避開佢啦。咁而嚟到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咧，除咗可以得到兩位師傅嘅真傳咧，就係點樣今年嚟緊咧行多啲桃花運之外咧，仲可以得到豐富嘅名貴禮物添。咁啊，不如交俾 Rachel 講下啦。係啦，咁多位現場觀眾大家好嘛？係啦，咁你今日上到嚟同我哋一齊做節目啦，你哋開唔開心先？你哋梗係開心啦，因為你哋上到嚟咧就有機會奪得由周大福送出嘅福星寶寶 Champion 系列一馬當先嘅純金陶瓷擺件一件。我知道你哋好想要噶啦，不過首先要交翻俾師傅佢哋嗰邊講下今年嘅桃花運先。哇，交翻俾我哋呢邊啊！咁啊，除咗咧即係咧即係現場觀眾可以有機會得到呢個就係即係叫做足金嘅即係擺件之外咧，仲有我哋師傅咧就帶咗一啲咧叫做催旺桃花或者令到你姻緣更加好嘅一啲法器啊！咁啊，不如等啊簡師傅介紹下先啦。喂，送啲咩出嚟俾我哋即係催旺桃花先？嗱，好似我上次咁講啦，我都話冇殺就為旺嘅，乜嘢都係假。咁今次咧亦都係啦。咁如果我哋嗰個桃花位，今年嘅桃花或者係嗰個100位係響你嘅廁所嘅話咧，咁就會係一啲敗桃花嘅嘢。咁如果敗桃花，即係敗桃花，即係頭先你所講爛桃花啦，或者爛桃花就唔係幾好嘅，我哋要抌咗佢。咁我哋點樣可以霸咗啲爛桃花去咧？咁啊最好都係我哋嗱，咁呢度有個面譜，咁我哋咧就可以當佢一個兇神惡煞。係兇神惡煞經過開個光之後咧，就可以同你頂住佢嘅，即係頂邪咁解。咁咧嗰啲爛桃花咧，自然咧就唔會影響到你啦，咁就變咗好桃花啦，係嘛？係嗱，我想問下啦，嗱師傅嗱，即係咧，如果假設嗱唔係個個都咁好彩可以得到你即係呢個咧開咗光嘅面具啊，咁我自己買一個面具擺喺一啲即係咧破桃花位，係咪都得咧？唔得，又唔得啊？唔得嚇，咁即係淨係得呢個得啊？唔係，我準備咗有幾個送俾家庭觀眾嘅。哦，咦，咁都好喎。咁擺喺咩位啊？嗱，如果係咧，我哋最好咧就擺喺嗰個廁所出邊嗰度啦。係，因為廁所出邊本身個廁所咧都已經係屬於水啊，水已經係關於呢個桃花嘅。咁如果係嗰啲敗桃花嘅嘢，咁我哋要鎮住佢咧，咁就會有鎮桃花嘅嗰個靈驗㗎啦。嗱，我想問下師傅，我幫家庭觀眾問嘅啫，呢啲其實咧係啲人哋私人嘅事。如果假設咧，即係咧，如果家庭觀眾咧，即係咧，結咗婚啦，咁個老公咧成日咧，即係都係喺沙滾啊咁樣擺喺度咧，可唔可以劈佢啲桃花？一定劈到啊！我呢個開門口唔錯喎，開門口喎，老公沙滾啊嘛，係咪？嗰啲飛來嘅艷福就可見真面啦，冇錯。係啦，啱馬老師咧都帶咗好多禮物啦，送俾我哋嘅現場觀眾，不如咧都介紹下馬老師你今日帶啲咩上嚟俾大家咧？今日咧送俾現場嘅觀眾咧有幾樣啦，第一就係9個紫晶啦，係。第二咧一個係粉晶啦，大嘅粉晶啦，第三咧一對鴛鴦啦，第四咧一對心形嘅，係啦。呢啲都係催旺桃花同埋姻緣運程嘅。哇，不如咁啦，馬老師，你逐個介紹下啦。嗱，我見到呢啲咧，隻街咧都有得賣嘅。咁如果我真係唔係咁好彩，攞唔到馬老師送嘅，如果我自己買咗擺喺屋企，又點樣可以增旺嗰個桃花咧？首先咧講下呢個9個紫晶啦，喺風水嚟講咧，9嘅紫色咧其實代表係正桃花嘅，即係屋企如果係結咗婚嘅夫婦咧，可以擺個9個紫晶啦。今年咧喺流年咧可以擺東南位咧，就令到咧結咗婚嘅夫婦咧係感情咧會好好多噶啦。嗱，話晒嗰啲唔係普通晶啊，係咪先啊？係紫晶啊嘛，係咪先？咁擺喺邊度？擺喺床下底係咪？擺屋企嘅東南位，如果係東南位咧，譬如話廁所當然唔可以擺啦，咁可以擺喺床頭都得嘅，床頭側邊嘅床頭櫃咁就係 OK 嘅。我張床跌落嚟嘅喎，即係擺喺隔離。嗰度咧係床頭櫃嗰度咧有啲
紫晶咧有阻喺度嘅，唔係咁易跌落嚟嘅。哦，OK。係啊，馬老師送埋個阻好精嘅。咁大嗰個咧？大嗰個粉晶咧，同啲紫晶咧有少少唔同嘅。紫晶係俾啲係已經結咗婚嘅人士比較適合啲，因為呢個正桃花咧就大家夫妻嘅感情啦。至於啲粉晶咧，一啲係未結婚啊，或者係談戀愛嘅愛侶啊等等咧，呢個粉晶係比較適用啲啦。呢個粉晶咧，今年咧喺風水嚟講，呢個100星咧入中啊，咁所以擺喺屋企嘅中央咧，其實係最好嘅。咁咧，如果係即係未拍拖啊，想有異性嘅朋友啊咁樣咧，比較容易啲催旺呢啲異性嘅感情出現嘅係會。真係呢個留俾我得唔得？幾有份量，咁大個應該能送俾觀眾得唔得？你啊想你唔使咧。仲有啦，呢個鴛鴦啊，見到鴛鴦好靚啊，一對對。當然鴛鴦咧係一對對㗎啦，咁一對鴛鴦咧係俾啲係愛侶又好，或者結咗婚嘅夫婦都好，咁佢擺喺床頭嗰度咧，側邊嗰度，譬如話個床頭櫃咁樣咧，亦代表係大家甜甜蜜蜜嘅本身係。仲有呢對粉晶嘅心形嘅粉晶。呢對心形嘅粉晶咧，佢咧就擺咧就喺無論愛侶啦或者夫婦嘅枕頭底，每人一個枕頭底咧就代表心心相印嘅呢個係。哇！側住瞓覺。嗱，桃花仙子咪俾啲咧即係單身嘅女性拜㗎。桃花仙子咧，理論上咧係一啲係未結婚嘅人士咧，可以拜桃花仙子啦。唔一定係女性嘅，甚至男性都可以拜桃花仙子，因為佢係招一個女性翻嚟啊嘛，本身。哦，嗱咁咧，今日咧我哋講咧即係桃花啦。桃花咧即係頭先剛才講過啦，即係有好嘅桃花就叫桃花，即係好啦。咁啊唔好嘅桃花咧就叫爛桃花啊、劈桃花啊、咩唔知咩衰桃花啊，總言之。嗱，不過有啲人話咧，好多行業同桃花有關嘅。除咗我哋娛樂圈咧，都係一個桃花嘅行業，即係。就好似你咁啦，成日對住個電視機嚇，即係去令到引誘啲男士睇你，即係呢啲叫桃花嚟嘅。即係令到大家都開心啊，多啲人緣。但係有啲人話咧，做呢個保險，甚至呢一啲咧即係面對人群嘅工作咧，都需要人緣好同桃花旺嘅。嗱，有啲人話咧做戲啦，同埋咧甚至去到咧即係咧叫做歡場女子咧，都係啲桃花嘅行業，啱唔啱啊？啱啊，係咪啊？咁但係點樣係知道自己嗱做呢個行業？譬如我做娛樂圈咁，我係增旺個桃花，而唔係嗰啲係衰桃花咧？增旺個桃花唔係衰桃花，唔係衰桃花。點樣演繹咧？嗱咁樣嗱，師傅我就問啦，譬如你話我哋做娛樂圈又好，做賣保險又好，咩即係從事對應嘅行業啦，今年係點樣可以咧令到自己人緣旺啲？嗱，人緣旺啲咧，就好似頭先馬老師我哋初初已經傾過噶啦。最緊要睇下你自己做人嗰個方法啦。如果做人嗰個方法你用心、你出心去幫佢嘅咧，我諗你嘅人緣一定係旺嘅，唔需要用啲我哋咩擺設去幫你嗰個人緣運係會強啲。即係自己開心啲，即係自己咧，即係唔係你用個心去對佢，用個心對人。最緊要就係用個心去對佢。朋友之間嗰個相處嗰個人緣咧，一定係要你點樣用個心去對佢咯。唔可以話點樣可以用咩方法加強翻你自己嗰個人緣運。我個人認為咯。係嗱，反而咧，我覺得咧下一 part 翻嚟咧，大家想聽下就係咧，除咗現場觀眾問嘅問題之外咧，仲係咧，即係點樣先為之一啲叫做好桃花，同埋點樣先為之一啲叫做咧爛桃花。係啊，最緊要咧就係用啲咩方法咧，可以就係避過呢一啲嘅爛桃花，所以咧大家記住要留意啦。屬鼠嘅朋友咧，今年喺鼠年裏頭咧，嗱，我俾一個名稱佢點講？自坐君王桃花，今日死火咯。所謂自坐係點啊？即係坐正喺度咁解啦。咁啊，即係沖犯埋桃花咯。今日桃花沖犯咧就多嘢啦，屋企又出問題啦，異性又多啦。咁啊，所以一定要非常之小心。若果唔係咧，桃花幫得你就好啊，幫唔到你又壞嘅，叫劫嚟㗎啦。咁啊，對於事業啊，對於家庭都出咗問題。嗱，俾一個錦囊俾你啊！翻去咧，去供奉一個桃花仙者，咁啊記得能夠揾到師傅咧，俾條桃花符俾你咧，咁啊9天玄女符袋住喺身咧，咁啊對你有個保障，亦都可以保佑你個平安。咁啊，就算係自己點樣做法都會好啲啦。屬牛嘅朋友咧，今年嘅桃花運相當唔錯㗎，而且非常之好人緣嘅，咁啊適宜去多啲社交啦，去多啲公眾場合啊，咁對你係有利㗎。但係屬牛嘅朋友咧，今年好得意嘅。佢嘅性格咧會變得較為偏激，咁所以喺個感情生活咧容易起到風波啊！咁咧最適宜於咧喺東北同北之間嘅地方擺個紅花樽，咁好多時即係話擺紅花樽會招惹一啲唔好嘅桃花㗎，桃花劫。但唔係嘅，只要你裏邊擺到和合符喺度咧，不但唔招惹桃花劫，而且招惹桃花運嘅，咁更加去增加你嘅情緣。
屬虎嘅朋友咧，今年嘅姻緣運咧就係平平穩穩，唔算係太過理想。未揾到對象嘅朋友咧，今年咧唔係咁容易咧揾到心儀嘅對象嘅。拍拖嘅朋友咧要小心咧，容易有啲爭執爭拗啦。結咗婚嘅朋友咧嘅夫婦咧，容易咧大家都有少少嘅誤會咧，由小咧就變咗大嘅爭執摩擦啦。俾個錦囊你點可以化解到今年咧係唔好嘅運勢？就喺你屋企裏邊嘅正北地方咧，擺一個粉晶嘅水晶咧，就可以化解到咧全年唔好嘅運勢噶啦。嗱，屬兔嘅朋友喺鼠年咧桃花運裏頭咧，就正式有一個天月貴人喺度噶。咁所以上嚟講咧係非常之變化大。嗱，你記住咯，鼠係屬水。嗰個兔係屬木嘅，咁你諗下個水可以生佢咧，多桃花都會生出嚟嘅。咁啊，即係意思講俾你聽啦，可以嘅好嘅就幫助你，唔好就害死你啦。咁啊，記住啦，如果假若啦自己嘅親密朋友有個異常嘅動作，或者喺桃花嚟出咗問題咧，記住一樣嘢，年頭買隻公雞咧就放喺南方嗰度喎。咁啊，靜雞雞擺個地方，我可以講俾你聽，對你有個幫助嘅喎。今年屬龍嘅朋友嘅桃花運咧係相當唔錯㗎，個異性緣都非常之重，咁啊喺個感情生活裏邊咧，可謂叫做多姿多彩。不過我哋要提防下農曆嘅2月份，好多時咧喺感情上咧會無風起浪啊。咁有2個方位咧，我哋最好就係唔好去啦。咁當然啦，去旅行你可以唔去啫，但係如果你要公幹你唔去唔得嘅。一個就係東邊，一個就係南邊。咁如果要公幹就點算咧？咁我哋可以用5種唔同顏色嘅番梘，呢種叫做5行開運梘，攞嚟沖涼啦。咁咧就會調和你身體嘅氣場，咁樣咧你就可以萬事大吉啦。屬蛇嘅朋友咧，今年嘅姻緣運啊、桃花運啊、感情運咧，其實係唔錯嘅。如果未拍拖咧，今年都幾容易揾到對象下嘅。如果已經拍緊拖咧，今年一個好嘅流年可以拉埋天窗嘅。如果係夫婦嘅話咧，今年嘅感情亦都係唔錯啦。咁啊，全年只要互諒互讓咧，大家感情咧有進冇退嘅。如果想加強你嘅感情運、婚姻運、桃花運咧，俾個錦囊你啦，喺你嘅床頭咧擺一對粉紅色嘅鴛鴦咧，就會全年嘅運勢咧有進冇退噶啦。教大家出嘅鼻控啦，咁啊提醒大家怪談咧，我哋下個禮拜嘅怪談咧就會帶大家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就係經歷好多不思議嘅事情啊！咁下個禮拜咧，我哋就會咧同大家咧率先睇下呢個日本不思議手記嘅一啲拍攝嘅前奏，因為咧我哋首次踏足日本呢個地方啊嘛，咁所以咧大家記住要留意下個禮拜嘅怪談啦。日本都最多呢啲古靈精怪嘢㗎啦，有咩河童啊，跟住又話啲咩單眼鬼啊，連貞子啊，都係。到底係咪真係有貞子咧？日本咁，我哋就會帶大家去睇下㗎啦。貞子就唔單止喺日本嘅，好多人都有嘅身上邊。以後衰啊！嗱，講到呢方面嘅嘢咧，當然就係即係最緊要都係行行桃花運先啦，係嘛？首先講到咁深入住，咁但係桃花又唔係淨係代表話姻緣啊，又或者係即係男女朋友關係嘅人緣咧，對於我哋嚟講都好重要，尤其是我哋做即係娛樂圈啦、演藝行業啦，人緣咧都好緊要㗎。問下馬老師，其實點樣可以增進一個人自己嘅人緣運咧？即係可以吸引多啲人咧？好似正話簡師傅講啦，我哋對人好咧，人緣一定會好嘅。其實咧就係即係我哋學呢個命理啊、風水咧，就知道係風水去改運。不過其實喺佛學嘅角度裏面嚟講咧，心都可以改運。我哋對人咧用個心去對人，譬如話坦誠啊，唔好鬧人啊等等。咁我哋人緣嘅運咧，仲願意幫人啊，人緣運自然會好嘅。譬如喺美國咧，幾十年前咧有一個人際關係學嘅大師咧，佢叫做卡內基。佢寫咗好多本書咧，係教人點樣係改善嘅人際關係嘅。其中一本書咧，佢就係 How to Win Friends and Influence People。佢中文咧譯咗咧係人性的弱點，唔知你哋有冇睇過呢本書咯？佢就教我哋咧待人處世咧，最緊要謙遜，做一個好嘅聆聽者，唔好隨意去鬧人。其實呢個同我哋中國嘅傳統儒家嘅思想，幾千年嘅儒家思想係不謀而合嘅。我哋嘅儒家思想係最重要就係一種係禮節，你對人好，人哋一定會對翻你好，你人緣一定會好嘅。其實從呢個道教嘅或者係佛教嘅角度亦都一樣嘅。喺道家咧教我哋要謙聰啦，唔好係話太過係囂張啦，要做人咧係隨和啦。喺佛教裏邊嚟講咧，就話咧，如果係鬧人啊、咒罵人咧，係一種惡業嚟嘅。如果你鬧人鬧得多，惡業種得多，你嘅人緣關係、人際關係肯定係唔好啦。但你對人係好嘅，願意幫人嘅，和顏悅色嘅，咁人際關係你種咗咁多善業，咁呢個
個運自然會好啦，係咪？即係對人有禮貌啲。係啦，冇錯啦。因為我哋禮儀之邦嚟，咁啊知我哋中國人嚇。同埋相由心生啊嘛，即係自己入邊即係個心地好啲啊。心可以改運。係啦，對人好啲，個樣就自然靚啲，容光煥發啲，咁就自然多啲人中意你啦。你講到即係禮貌呢樣嘢，你睇我哋中國人好到咧，即係我哋直頭講夫妻行房都叫周公之禮，係好有禮儀嘅一個文化嚟噶嘛。好啦，咁啊問咗呢個馬老師咧，即係你講人緣之後咧，就想講下今年咧嘅桃花位喺邊度啦，簡師傅。桃花位咧，我哋首先要認識本身個基本位先。嗱，我哋而家準備咗個九宮嗰個圖。啊，呢個咧就係一個九宮嘅圖啦。係呢個咧就係基本嘅位嚟。咁我哋首先要認識佢本身個屬性先。嗱，五黃咧，咁我哋係一個災星嚟嘅。咁18呢個咧就係桃花啦。咁呢個咧就喺呢個北位。係。咁跟住咧，佢嘅右手邊東北。係啦，東北就係8白。8白係解咩咧？咁8白咧，我哋係解萬事吉，即係話係一個吉星嚟嘅，幾好。咁三碧，萬事吉係以前一隻酒嘅名嚟嘅。咁三碧咧就係其實就係講盜賊。講盜賊話俾人哋搶劫啊嗰啲嘢。咁46咧就係講功名。咁你有人好奇怪㗎，成日啲風水大師啊叫佢擺四支竹啊，係四支竹啊嗰啲咁啊。咁咧其實就係功名，講功名啊。咁九紫啊，九紫其實屬火，係南方嘅火。咁就話講啲喜慶嘅事。係。咁二黑咧就病星。係。咁7赤咧就係講口舌之爭啦。咁啊即係淨係鬧交啊嗰啲咁樣。6白咧其實就係財星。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一個基本嘅位。呢個九宮圖。係啦，呢個就係九乸圖係咪？嗱，咁我哋涉及桃花咧，桃花係邊個位先？桃花咧其實就喺北位嘅，北位本身就喺個北位度嘅。係嚇，咁好啦，咁今年咧，咁我哋咧其實就係有轉變嘅咯。係，咁嗰個叫流年九星啦。咁啊，流年九星啊，即係今年嘅。係啦，每年嘅。嗱，呢個係基本位。基本位。係啦，咁我哋跟住一望，咁啊望咗一個今年啊，今年咧就係18入中。咁咧跟住佢就會行翻佢嗰個。好似由嗰5、6、7咁樣飛翻落1、2、3、4、5、6、7、8、9咁樣飛翻出嚟，咁啊18入中宮咯喎，18入中宮即係話18本身係講桃花，係桃花係講咩啊？講淫啊嘛，係淫水啊，或者係唔係嘛？桃花就係淫水，係啊，有關淫嘅嘢，3點水啊嘛。嗱，法律都係㗎，法律都係講法制啊嘛，法制係思想而編製出嚟㗎嘛。OK。係法定嘅嘢，係好啦。咁點解今年嘅100位就係桃花位就淫水啊？定係本身桃花就已經係淫水啦？係啦，冇錯啦。OK。哇，淫水啊！淫水聽名好似好。好啦，咁呢個100而家入咗中宮，即係佢當咗權喎。係啊，咁100咁即係話今年嘅係咪即係100桃花嘅嘢，或者有關淫嘅嘢咧，就入咗去裏邊係當權，即係話呢件事係企咗出嚟啦。咁而家好多次，而家就演變咗出嚟。咁另外我哋有個名，反而就因為今年100入咗呢個中宮之後咧，就好多即係大家唔想睇到嘅淫水啊，咩淫嘢都走晒出嚟。即係好多有關於桃花劫啊、桃花嘅災害嘅嘢就出現咗啦。咁上年咧就係2黑入，咁2黑咧就講病毒，咁即係禽流感都都已經困擾咗我哋好耐啦。咁即係話今年陸陸續續都睇到呢啲淫嘢啊？唔會完嘅。唔會完添啊！唔係話暫時今年都唔會完，依家成年都睇啊！我哋要依家係開始啫。嚇，唔係話今年係而家先係開始啊！哦，好啦，咁我哋有個名俾佢嘅。咩名啊？嗱，呢個叫暗箭煞，咩意思咧？即係話桃花入咗中宮，暗箭即係俾人哋去攻擊咁解。我自己都唔想嘅，自己都唔想嘅。哦，即係而家嗰個桃花入咗裏邊係俾人哋攻擊，我所以就叫暗箭煞啦。咁可唔可以叫淫水暗箭格局啊？唔係，我覺得唔好，係咪即係凡係有呢啲咁嘅淫嘅嘢，都會俾人揭露晒出嚟啊？係，冇錯。即係比較容易就會暴露咗出嚟，曝光咗咯。係啦，咁幾時開始咧？咁因為本身個水咧都係涉及響呢個冬天嘅，咁即係話由上年年尾其實都已經開始嘅。成年啊，師傅要睇，唔會完嘅。嚇！
哇，好厭咯已經，淨係啊！事情唔樂觀啊，真係未咁容易可以了結到啦。係啊。咁不如我哋下一 part 翻嚟講下咧，點樣可以了結啦？係啦。同埋咧嗱，即係剛才既然咧，即係簡師傅講到咧，即係咧呢啲叫淫水格局啊，我哋咧即係攞暗箭殺係暗箭殺，點樣去防備？冇錯。同埋點樣去咧斬斷啲即係淫水佢？係咪？我哋幫佢化解晒佢。咁啊，其他當然啦，即係觀眾嘅問題咧，師傅都會解答嘅。下一 part 翻嚟咧，都會送出呢個足金拜見嘅，下一 part 見。師傅，新嘅一年，新嘅開始，我想呢一棵爛桃花，我今年想一棵靚嘅桃花得唔得啊？供奉狐仙啦，最好噶啦。師傅啊，呢個就係狐仙啊？冇錯啊，呢個就狐仙噶啦。相傳呢狐狸要修成仙嘅時間咧，咁佢除咗係要等自己嘅能量提升咧，咁有時佢會化成美女啊咁之類嘅，咁佢慢慢去修煉啊，等佢人緣好啲。咁所以點解拜狐仙會人緣好咧？會對個感情運有幫助咧？咁就係咁嘅理由噶啦。哦，咁你話供奉啦，咁係點樣供奉法？嗱，通常我哋咧就會第一就將佢我哋叫入藏，等佢同傳統嘅開光差唔多嘅，咁入咗好多嘢落去嘅。要入啲咩啊，師傅？有啲七色石啦，嗰啲八寶啦，珍珠啊，五色珊瑚啊，其實好多嘢嘅。咁我哋入咗落去咧，我哋再揾符封翻佢嘅。譬如你而家開始供奉啦，咁我哋可以擺喺東邊啊、東南邊啊嗰啲會好啲嘅。師傅，但係我見到有啲化妝品喺度，嗰啲化妝品有咩用？通常係要擺化妝品嘅，因為化妝品咧就係你哋擺咗上去供奉之後咧，攞翻嚟用咧，對自己個運程啊、個人緣運都會好啲嘅。其實狐仙都係食雜嘅，唔需要一定係食素嘅。咁你可以咧耐唔中啦，或者4個月到啦，每一季做一次啦，可以揾新鮮嘅雞去供奉佢嘅，但係煮熟嘅喎，蛋都係煮熟嘅喎。即係咪即係意思象徵式係要還翻俾佢咁樣？唔係，只不過係一種敬意咁解嘅啫。好，咁等我拜一拜先，即係同佢講就得㗎啦。講解你合掌講就得㗎啦，就唔使話要上香啊，唔需要嘅。好啲咁樣。係啦。嗱，屬馬嘅朋友咧，喺鼠年裏頭咧，佢個桃花運咧有啲麻煩啊。點解咧？犯正嗰個六衝啊！咩叫六衝啊？顧名思義啦，又衝又撞又衝動咧，即係有炒咁解啊。咁啊爭吵，咁啊夫妻之間就好多炒嘴嘅嘢啦。第二咧，男女朋友好容易嗌交啦，咁啊誤會重重啦，咁啊一定要小心啦。若果唔係，可以講俾你聽啦，桃花運都變咗桃花劫啊！咁你記住一樣嘢啦，能夠喺年頭咧去請一個叫咩咧和合童子，將佢袋喺身度。另外最緊要叫燒俾條和合符俾你啊，放喺張床嘅床底下邊，可以避免咗六衝嘅，你知唔知啊？今年咧屬羊嘅朋友嘅桃花運咧似乎麻麻地喎，因為點解咧？因為成日好容易同人嗌交啊、爭吵啊，咁所以影響到啲感情運嘅。同埋千祈唔好自我封閉啊，多啲聽啲朋友講下意見啦。咁咧一個化解嘅錦囊咧，最好能夠喺一個咧東南位裏邊擺個桃花仙者，咁你增加個感情運啊，個人都和氣啲嘅。屬猴嘅朋友咧，今年嘅姻緣運、桃花運咧係有啲波浪嘅。未拍拖嘅朋友咧，唔係咁容易揾到心儀嘅對象啦，可能要到年底先有機會噶啦。至於已經係拍緊拖或者已經結咗婚嘅朋友咧，可能今年咧比較多啲爭執。不過今年有個現象咧，就話咧經過爭執之後咧，冰釋前嫌咧，反而大家互相會珍惜對方嘅。俾個錦囊你點可以令到你嘅桃花運、姻緣運提升啦？就係喺呢個枕頭底裏邊嚟講啦，放一個粉紅色嘅心形水晶咧，全年嘅運勢就會好好噶啦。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呢個咧，笑談鼠年迎桃花。咁啊，講開桃花咧，好嘅就叫做好桃花啦，即係叫桃花運啦；唔好咧就叫爛桃花啦。我成日咧去到咧，即係各家各戶嗰啲咧，有時我啲好有錢嘅朋友嗰啲門口咧，打開個門咧，第一樣見到知咩咩啊？見到隻公雞嘅門口度咧，啄住個 lift。係，跟住有啲人話咧，係咪一個陣嚟㗎？係一個陣嚟嘅。咁我就問啦，啲人點解擺隻公雞？佢話咧驚啲老公咧出去咧，即係咧沙滾啊，揾隻公雞咧啄嗰啲咧，即係咁啊嚇？點解會咁樣嚟嘅？佢話原來呢個咧方法咧就係咧，古有皇太后虛弱正恰日，遠古年代大家已經咧教落嚟嘅方法。我就想問下兩位師傅啦，道家咧有冇教咧用公雞啄嗰啲爛桃花？嗱，呢個我就未聽過，但係公雞我哋叫昂日雞，即係用日雞。
點解要用往日雞咧？就係因為咩雞話？往日雞。往日雞嚇，即係向住個太陽嚇。咁點解要用往日雞咧？其實就係話雞本身係加官進爵咁解啊！有官要用公雞喎，唔好用雞乸喎，用一隻公雞咁啊，加官進爵咁就可以寓意呢個意頭咧，咁佢就會加官進爵咁解嘅啫。咁但係你話啄桃花咧，我就真係未聽過。係咩？你點解甚至有啲朋友講到係啱啊，以雞啄雞啊嘛咁樣。有錢就身痕。但係我就想問下啦，喺風水格局咧，揾公雞啄桃花得唔得嘅咧？喺風水裏邊係有嘅，不過一定要用木公雞，唔可以用陶瓷嗰啲嘅，一定要用木嘅。係，咁擺喺咩就門口位啦？可以望住個門口，咁就可以化解。如果屋企譬如啲先生啲感情唔好啊，有桃花咁，可以望住個門口咧，可以化解個桃花嘅。哦，真係得嘅原來。要用木嘅，要用木嘅，係啦，即係木。就唔係其他雞，唔係其他雞，要記住。嗱，呢個時間咧，反而我想問下咧，即係現場觀眾有啲咩嘅關於桃花嘅問題咧，就問我哋兩位師傅啦。交俾 Rachel 先。係啦，咁第一位嘅幸運兒咧就係身邊嘅呢位許先生喎。許先生早2日係情人節啦，咁你送啲咩俾女朋友先？我冇女朋友啊！嚇，點解啊？你對人唔真誠啊？唔坦誠啊？唔係，根本就冇。師傅話你唔坦誠就冇女朋友噶啦，人緣唔好啊嘛，係咪覺得我好衰咧？冇計啦，因為我中咗呢個暗箭煞啊，所以我咧就要係俾啲説話你聽下咁樣。不過你唔好唔開心，因為咧我哋咧已經準備咗一份風水擺設送俾你，所以等你開心下，就一個呢個面譜嘅擋煞用嘅。係啦，咁你有咩問題想問我哋嘅簡師傅咧？其實簡師傅，我想問咧，因為我最主要係想問因為我工作咧，經常咧就做親份工都係同啲同事唔係好夾啊，咁同埋又即係吸引唔到異性啊，咁我想問咧有咩方法可以增加自己嘅人緣咯？又唔係喎，望下你個樣四四正正咁，即係咧應該都有嘅喎。冇啊，真係。係啊，由細到大都冇。由細到大都未冇，好孤單一個。唔係啊嘛？從來都冇拍過拖啊？冇啊冇。哇！咁你真係要催旺下啲桃花先啦，師傅。真係要諗計。咁其實咧頭先就已經幫阿許生咧就起咗個八字噶啦。咁啊許生咧就本身係月木嘅，生喺卯日嘅。咁月木生喺卯日咧，咁月木本身已經係自己係講花啊講土嘅嘢。咁因為本身你嘅性格咧係會隨住一個環境嘅影響到你嘅情緒，即係話你個人咧係比較情緒化啲啊。咁即係話對朋友都好啦，你都會有戒心，好容易有戒心，令到所以人哋接觸你一樣啫。你對人有戒心，人哋一樣係對你有戒心。所以如果係咁，好似頭先我哋講啦，你唔係用個心去大家對朋友，咁人哋覺得你有戒心咧，一定退於你門外嘅。聽得明唔明啊？即係叫你 open 啲嘅人。係啦，去多啲街啦，主動啲或者係咪其實唔主動識女仔咋？唔係啊，我好主動識女仔嘅。有幾主動先？有幾主動先？即係你都有約女仔出街嘅？約唔到啊嘛。你試一次識我。我今晚約你去街得唔得？你咁直接，你自己都未介紹你自己，我點應承你啊？你唔夠真誠啊！你都叫咗我許生啦。哇！嗱，呢啲係啦，咁啊唔得，即係女仔要氹下噶嘛，或者即係試下用啲軟化啲嘅角度，即係啊氹下女仔啊咁樣，慢慢由朋友開始建立，可能會好啲啊。佢一嚟你就想嗰樣嘢，梗係啦，心急得滯啦。喂，你約唔到啦，你一嚟就上嗰啲。嗱，不如咁啦，馬老師，你誒帶咗一啲咧，即係咧叫做即係可以催情啊，唔係叫我講錯咗，唔係催情，係催旺桃花、催旺愛情嘅一啲擺件。不如送一件俾佢啦，佢見咁陰公乜都冇，我送個粉晶俾你啦。哇，好嘢！恭喜曬你，因為你有2份禮物啊，你真係好彩。我幫你講，多謝馬師傅。係多謝思豪添啦。係多謝思豪。我見你咁陰公冇人要，肯定行運啦！今年好嘅開始啦。好，今日睇下仲有冇另一位嘅現場觀眾想問下我哋。係啊，好多人舉手，即係咁嘅桃花咧，睇下佢多人問㗎。咦？你個樣都要桃花？你有啦係嘛？係啦，佢就唔係問關於呢個桃花運嘅問題，不過咧佢就係開時裝店嘅有線電視出年嘅 sponsor 有着落啊。好係啦，咁佢就想財源滾滾來喎個鋪頭，咁你有咩方法去幫到佢咧？我想問師傅有咩擺設可以擺喺櫥窗，引多啲客人入嚟買時裝，即係買衫，可以多啲即係多啲人幫襯，多啲人幫襯咁啊，係啊。總言之，個個都行入嚟。
係啊。係 OK，問下馬老師啦。如果你係櫥窗當然擺翻你自己裝飾品啦，不過喺個鋪頭裏邊嚟講咧，可以擺咧係8隻銅龜擺喺地下裏邊咧，包圍晒成個地下裏邊嚟講咧，呢個風水局咧叫做引財入屋風水局，咁可以令到你生意咧興隆嘅。每成間鋪咁，成個鋪擺8隻龜，但係嗰啲龜咧唔可以望出門口嘅，一定望翻屋入邊嘅。呢個喺風水嚟講，呢個引財入屋嘅風水局，明唔明啊？明。 8隻龜咧圍住自己嘅鋪頭，細隻銅龜已經得㗎啦，唔使太大隻。哦，就擺晒喺度就可以。係啦。有冇話自己擺啲乜嘢可以招，即係個人好啲，等啲客中意入嚟見我多啲咁啊？你有冇收銀機㗎？有。如果收銀機裏面嚟講咧，你照舊擺翻咧，一封利是封咧，8個咧係人民幣嘅1蚊銀已經足夠㗎啦。人民幣。係啊，人民幣。人民幣。係啦。多謝多謝。係啦，咁你係咯，你都未呢個擺陣啊，就已經可以得到呢個純金陶瓷擺件一件啦，所以你已經引咗財啦，好快地。多謝多謝。嗱，再教多你樣嘢，你想多啲人幫襯咧，喺呢個鋪頭咧門口貼我張相啊。好，咁啊，究竟咧轉頭翻嚟，我哋都會繼續講下咧咩叫爛桃花同埋翠黃桃花嘅。唔好啦，你有女朋友㗎，唔得㗎，你有老婆㗎啦。唔使啦，你有男朋友㗎啦，唔使啦，多謝唔使啦。啊，夠啦，我唔要咁多爛桃花。師傅，你快啲幫下我啦！有咩事啊？我唔需要再咁多爛桃花。爛桃花點樣爛桃花？追親我啲男仔咧，唔係有女朋友啦，就有老婆啦。最慘嗰啲連男朋友都有啊，師傅啊！你真係本事啊，得嚇！嗰啲唔係本事啊，嗰啲係爛桃花。師傅，快啲幫我斬晒佢啦！啊，嗰啲唔係叫爛桃花，你意思即係話有好多唔好嘅桃花走嚟係咪？咁啊教你個方法啦，過年嘅時間記住啊，喺南面嗰度買隻木公雞，咁揾個碟仔咧裝啲米喺度，咁就將佢公雞放喺個碟嗰度，咁放喺度咧，自然就會減低咗你正話所講嗰啲唔好嘅桃花啦。哦，咁會唔會連我嘅正桃花都減低埋㗎？唔會噃，教你呢個方法啦，再做係點樣咧？喺東邊或者南邊咧，就放一個花樽，裝啲水入去，然後咧就買啲玫瑰花翻嚟，咁咧呢啲咧就增加你個人緣添喎。係啊，咁師傅啊，如果我貪心啲咧，想要個真命天子又點樣咧？嗱，咁咧你就唔好淨係用晒玫瑰花啦，要買啲真正嘅百合花翻嚟。記住喎，啲數目字嚟講，一定要雙數2、4、6、8先用得㗎噃。咁係咪即係百年好合啊，師傅？啱啊！我會記住噶，多謝師傅。嗱，屬雞嘅朋友咧，喺鼠年嗰個桃花咧就坐正咁樣，長生桃花位。咁咩叫長生啊？千祈唔好諗錯隔離啊！意思只不過係話重生咁樣，重生即係話新嘅開始啦。有新嘅開始，自然有破壞啦。咁啊幾麻煩㗎喎。咁啊教你一個方法啦，俾個錦囊你啦。喺年初嘅時間買啲桃花翻嚟。如果同自己相愛嘅想好嘅，就揾一張紅色嘅紙，將兩個個名寫落去，跟住就放喺個利是封入邊，就掛喺嗰個桃花嘅樹嗰度。初七咧就拎翻落嚟袋喺個袋度。但係如果驚住咧真係有外遇或者係燒一半咧有問題啦，另外一個方法好緊要記住啊！揾張黃色嘅紙，就將兩個人名，即係第三張嘅名同埋本身所愛嘅寫落去一張紙度，然後將佢剪開咗佢。放喺個利是封度，記住只能夠喺初七嗰日做點樣掛喺個桃花嗰度，跟住斬開個桃花，拎佢一齊燒咗佢。我可以講俾你聽咧，就可以幫到你啦。屬狗嘅朋友咧，今年咧個感情運就好得意嘅，因為由於佢個個性咧，今年會咧疑神疑鬼個傾向嘅，所以咧因此咧，要導致個感情問題會出現咗喺度嘅嚇。咁有一個錦囊可以教你哋點做，就係咧放一隻黑白馬，最好係用呢個玉石做嘅啦嚇，擺喺床頭嗰度。咁你可以調節翻你嘅氣場咧，加強你嘅和合嘅運嘅。屬豬嘅朋友咧，今年喺感情運裏邊嚟講咧，唔算係太過完美嘅流年。原因咧，屬豬嘅朋友咧，今年咧係工作好忙，未有拍拖嘅朋友咧，今年未必有時間去揾對象拍拖啦。已經拍拖嘅朋友咧，又驚咧今年太忙咧，冷落咗對方喎。如果係配偶嘅話咧，未必有咁多時間去陪佢啦。俾個錦囊你點可以化解咧？今年嘅感情運、婚姻運就喺你屋企嘅西方裏邊嚟講咧，擺一個粉紅色嘅蓮花座咧，就全年嘅感情咧就會係越嚟越好噶啦。
嗱，無論男女咧都想自己咧即係有啲桃花運係好嘅桃花啦，而咧即係爛嘅桃花大家都唔想要嘅。剛才喺廣告時間咧，反而我同咧即係咧簡師傅咧傾開即係你話咧叫一白入中宮，係啊，就淫水之年，即係幾多淫水都走晒出嚟㗎啦，哇核核突突咁樣嗱。但係咧，佢竟然咧就師傅講到咧，佢話咧原來呢啲年份咧有啲男仔咧係零舍容易中招㗎。係啊，邊啲年份啊？本身係100嘅人啦，本身係100，係啊，100嘅人就男性1954啦，就1963，1972啦，就1981年啦。咁呢啲屬於男性嘅呢啲，本身佢就係100嘅年咯。其中有一個原來真係啊，即係頭先一讀到咧某一個年份咧，哇！大字標題寫晒佢，即係只係即係唱個卡拉 OK 搞到咁樣啦，已經出咗事啊！哦，嗱，所以就話要小心啦。係啊，即係剛才讀嗰啲年份犯呢啲係嗱，我冇份啦，幾開心。好彩啫，我雖然我唔係男仔啫。嗱，我都想問下100入中宮咧，即係呢啲淫水之年，點樣可以即係快啲完結晒佢咧？即係冇咁多呢啲事件發生咧。嗱，大圍嘅嘢就好難去解決啦。你話如果自己個人又驚嘅咧，咁你就可以因為嗱頭先講咗暗箭殺，咩叫暗箭咧？就俾人揾支箭咁樣射啦，即係而家俾人攻擊目標啦。咁我哋可以去福德伯宮度，福德伯宮咁就用一支弓箭，一把弓就3把箭，一支弓3把箭，係3把箭，咁咧就響福德伯宮。響福德伯宮嗰陣時裝對蠟燭，裝3支香咧，就咬斷晒啲箭，咬斷佢，唔好俾佢射你，係，跟住燒埋佢，咁啊搞掂㗎啦，就可以破到啦，係啦，就可以破到呢啲即係呢啲局啦，係啦，啲大桃花，即係你人心惶惶嗰啲咧，即係仲係好擔心嗰啲會受牽連嗰啲都可以試下呢個破呢個局，係可以做，可以即刻做添啊！係，咁我想問下啦，咁如果佢唔喺香港咧？喺第二啲國家做唔做到㗎？如果嗰邊有福德伯宮得㗎，而家大多數而家都有我哋唐人啲廟嘅，係唐人廟都有福德伯宮㗎。哦，明白。嚇嗱，咁除咗係因為即係呢一個局之外咧，即係大家都留意到近期有好多分析啦，即係屋企啲擺設咧有一樣嘢就好特別嘅，就係個廁所。養魚同埋喺嗰個廁所嗰度咧種一啲水種植物，即係我諗一般人嘅家庭都好少會有咁嘅 decoration 嘅。因為問下馬老師，哇！你睇得咁細緻啊啲相，分析㗎嘛，而家好多唔使我同嗰啲唔使你自己分析㗎，我同啲明星一樣啊，我睇過。人哋分析埋出嚟㗎，絕對唔係呢啲嚇，人哋擺埋出嚟，我咪睇下咯。咁究竟關唔關事咧？又？其實咧，如果你喺廁所裏邊嚟講咧，招桃花咧，肯定會失敗嘅，因為廁所本身發出嘅氣咧，就叫穢氣，招啲桃花啦。如果係養魚啊等等咧，招到啲係敗桃花啊、桃花劫啊、桃花煞就會有份。哦，即係因為呢啲風水嘅吉祥物擺咗一啲唔好嘅地方，就反而會反效果㗎。啲唔好嘅。哦，即係話簡單啲講，即係話廁所係一個污穢嘅地方，唔應該擺啲風水局喺裏邊。唔可以㗎。一擺咗呢啲咧，就全部係啲污穢嘅桃花，負面嘅邋遢桃花。係啊。哎呀，唔怪得知啦。好彩你咁細心睇啲相嘅，唔係我都唔記得咗就。都話唔係我睇啦，而家有晒分析㗎。嗱，OK，既然你講到呢啲有晒分析嘅話咧，我哋最想嘅就係咧，現場觀眾咧都要有啲咧即係問題啊，問我哋兩位師傅㗎，咁交俾 Rachel 先啦。咁跟住呢位朋友咧就係張小姐啦，咁佢嘅問題咧真係拗晒頭啊，因為佢嘅桃花位咧就喺走廊嗰度喎，咁如果喺個走廊中間度擺一個桃花擺設，棘親人喎，咁都會人緣唔好噶嘛，咁點算咧？係咪啊？係啊。係啦，咁師傅可唔可以幫下佢啊？馬師傅。馬師傅，如果你係想係增加自己嘅人緣桃花咧，你可以喺屋企裏邊嘅睡床啦嘅中間咧擺一個利是封，呢個利是封一定要金色嘅，唔可以紅色嘅，中間擺1蚊銀裏邊。因為今年呢個桃花星咧叫1星咧係100你入中，所以你床嘅中央咧擺一個利是封1蚊銀就夠噶啦。哦，即係喺床下底嗰度。係啦，唔係床褥擲住就得噶啦。哦，床褥擲住。係啦，擲住。係啦。男女都得㗎。男女都得嘅。哇！我翻嚟首先做呢樣嘢先。你冇桃花咩？冇咩？我結咗婚啦。哦，你結咗婚？咁點解仲要個桃花旺啊？係咯。唔係人緣啊嘛。哦，係喎。咁你怕唔怕佢咁樣咧？結咗婚咧，佢擺咗嗰1蚊之後咧，佢旺咗佢老公個桃花。咁咧，你可以咧擺多9個紙晶喺你個床頭啦。咁呢個係一個催動咧，呢個係正統嘅桃花嘅。哦。咁啊，夫妻會恩愛噶啦。哦。係啦，好似你都想問話，如果桃花運冇增強咗，即係會唔會傷到子女運喎？子女同埋自己做生意咧，嗰度會唔會桃花會有影響嘅咧？桃花咧，如果係一啲正桃花咧，係會人緣啫，唔會影響你生意或者仔女嘅，唔使擔心嘅。哦，咁不如馬老師你就將呢套咧
即係九子連環嘅嘢送俾佢啦。好啊，送俾你。好嘛，恭喜晒你，好嘢。咩嘢？一個正桃花運行啊！係咁啊嗱，剛才咧就係講咗咧，即係擺個1蚊嘅金色利是封，譬如我單身咁，我都得嘅。係啦，我都得嘅。咁我擺喺度 ，OK。咁我招桃花，招桃花，好。咁啊，最緊要我唔可以廁所擺遠得啦，OK。係啦，好。另外一位另一位嘅現場觀眾係啦，跟住呢位咧就係伍小姐喎。伍小姐人緣一定好好啦，因為佢有一顆真正純正嘅心啊！佢咧就想問關於佢同佢男朋友嘅嘢啊。師傅，我想問一問咧，而家我拍緊拖啦，咁我想知道而家我男朋友咧，即係咪真姻緣嚟咧？咁如果唔係嘅話，咁我嘅真姻緣又係即係幾時到咧？或者我係咪真係冇姻緣咧？咁我可以買定啲姑婆屋啊，或者係穩定老人院啊咁。一定唔會。陰公啊！係交俾簡師傅。嗱，因為我冇睇到佢嗰個八字啊，係啊，馬老師應該馬老師係咪有睇到啊？啱啱我睇到咧，係你嗰個命盤裏邊嚟講咧，夫妻宮咧喺紫微斗數嚟講咧係一個化忌星，同埋一個太陽同埋太陰星咧，有個太陰星代表咧喺中間有個女性咁解，咁即係可能遇到啲男性咧，佢可能都結咗婚啊等等樣，就變咗係比較困難啲。不過咧，我哋信命咧係信天命，都要盡人事嘅，盡力去揾翻個好嘅對象啦。即係我想問一問，即係而家呢個唔啱㗎啦。呢個可能唔係你真命天子嚟嘅。嗱，我成日覺得講到感情咯，成日都想鬧你啲女性嘅，啱唔啱問自己嘛，問師傅喎。師傅話俾你啱，但你兩個成日嗌交都係唔啱，係咪先？問自己啊嘛。係啦，即係盡自己嘅努力，其實都係咯，唔緊要啦。你有一顆真嘅心咧，好多人都會欣賞你嘅。不過恭喜你先，因為你得到我哋嘅純金陶瓷擺件一件嘅，恭喜晒！俾掌聲好嘛？好。咁我又想問下馬老師啦，即係你話譬如可能命中注定啊，或者可能好多時有機會咧，即係陷入呢啲三角局面啦。即係如果即係有啲咩方法可以抵擋或者打破呢啲即係唔好嘅，譬如老公有外遇啊，或者容易佢有好多桃花劫嘅呢啲嘢，有咩方法咧？其實風水嚟講咧，有一啲佢係順報風水局同埋逆報風水局嘅。有一個方法咧，譬如女性咧，如果係想招桃花咧，可以喺自己嘅睡床左邊咧擺條龍嘅。咁就招桃花嘅。至於破桃花咧，可以喺自己睡床右邊擺條龍就破桃花嘅咯。啱啱調翻轉嘅喎。哦，即係左右就唔同啦。係啦，唔同嘅，係啦。如果男性咧喺右邊嘅床嘅右邊咧擺一條鳳咧，擺一隻鳳咧就可以咧招桃花嘅。擺喺左邊咧就破桃花嘅。哦，嗱呢個方法要記住，招同破都係好簡單，喐個位就得啦。係啊，唔同嘅。嗱呢個時間咧，即係簡師傅咧就即係帶咗啲面譜嚟啦。咁佢咧都送咗啲有緣嘅朋友啊。嗱，簡師傅，嗱你揸住咧呢啲面譜咧，就送俾我哋嘅現場觀眾。睇得邊個需要嘅話，你送俾佢啦，好嘛？咁啊，首先咧多謝晒咧，即係咧簡淑梅師傅同埋咧馬君晴老師嘅。亦都要多謝林千博師傅，因為咧佢都咧送出咗呢個桃花仙者。咁啊，陣間咧送俾我哋現場朋友。係 OK。